好，跟住到2024年嘅第6題啦。咁今次咧個 mark price 係40% higher than its cost， 跟住咧個 discount 係25%，跟住 profit 係13蚊嘅。咁我問個 mark price 啦 ，OK， 咁就係 CMS 開始 ，OK， 跟住咧就mark price 嗰個 cost 40%，咁即係呢度係加40% 啦。咁跟住咧佢個 discount 係25%，咁所以咧係 mark price 同 selling price 之間有減25%，跟住咧 profit 係13蚊，所以 cost 同 selling 之間係加13蚊。咁呢度係問號。OK， 咁寫翻呢3條式啦，都係 OK。C 乘以1加40% 咧，就等於個 M。咁M 咧乘翻個1減25% 咧，就等於個 S。跟住 C 加翻13咧，就係等於個 S。咁有3條式喺度噶啦。咁我執翻靚少少啦，1.4 個 C 咧就等於M 嘅。咁0.75個 M 咧就等於 S。跟住咧 C 加13就等於 S 嘅。咁3條式啦，其實。咁我哋睇下咧，就計翻個 M 嘅啫。咁其實邊個代邊個先咧，就其實都冇乜所謂嘅。咁你代得 OK 就得噶啦。不如咧，我哋1式同3式咧，就試下將3式代落1式先。將個 C 換走佢啦。就 1.4 咧，就呢度係 S 減13等於 M 嘅，係嘛？個 C 做主項，跟住咧就換走咗佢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再代埋個第2號式落去咧，就會見到1.4乘翻0.75 M 減13就等於 M 嘅。咁呢度其實已經係得 M 一個未知數噶啦，可以計落去啦。OK， 1.05 M 啦，減18.2啦，等於 M。咁呢度咧0.05個 M 咧就等於18.2，最尾咧個 M 咧就會計到係364蚊。OK， 所以邊條代邊條先咧，其實冇乜所謂嘅。最尾咧你代到，然後揾到你想要揾嗰樣嘢就得噶啦。